Hello，大家好，其實我係 Buster。Wilson，今日就係2026年嘅2月18號，大年初二啊！先祝大家馬到功成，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咁今次咧，我哋就喺灣仔天星碼頭咧上邊嘅觀景台就買咗呢一個天星碼頭嘅觀賞區門票啊！我哋就睇農曆新年嘅煙花匯演，哇！真係好期待啊！到底呢個位有幾靚呢？我哋而家即刻去攞飛上去霸位。今次嘅煙花都係長23分鐘，分8幕去發放31,888枚煙花嘅。今次嘅主題咧就係馬到功成耀香港，咁就係由文化體育及旅遊局統籌，就由香港賽馬會贊助嘅。我哋而家係5點48分，其實應該仲有10分鐘觀景台就開㗎啦。咁但係我哋就未換飛啦，因為過去個7日都好忙，我哋就凍咗喺度睇下係咪呢度換飛。依家個問題係佢換飛 counter 都未開咯。有啲人話喺地下，有啲人話喺呢度，即係上咗一層呢度。但我見到佢呢度有台喎，我覺得係呢度咯。我都覺得係呢度。係啦，第一次係喺天星碼頭上面睇煙花嘅。生意頭腦真係好勁，竟然諗到可以開觀景台嚟賣飛俾人入去睇煙花。同埋佢有2個選擇㗎，一個喺呢度上面嘅觀景台，一個咧就係尖沙咀，可以上一艘船度睇咯。咁就喺甲板，我估就應該冇遮冇擋咁睇，但係我哋今次就冇揀到啦，咁所以就等下一次放煙花咧就再去睇，睇下有冇機會體驗下個感覺係點樣。係啦係啦。有一樣好奇怪嘅嘢，18點07分啦，我見到下邊有條龍咧係搭 lift 嘅喎。吓？咁我哋落去。要行到篤篤啊，就係呢條龍啊！奇怪嘅龍，我哋上咗去先。但我見到佢呢度有台喎，我覺得係呢度咯。我都覺得係呢度。我啱啱見到頭先有個叔叔咧同我哋傾咗一陣偈，所以我問下佢先。咩情況？佢話唔知，都係試下喺度排一排先咁樣。香港人精神，排咗先算。排咗先算。佢貼咗嘢啦，係啦，佢已經係分批上緊去咯，即係我哋遲咗7分鐘，上邊係冇任何動靜。佢又唔講喎，講咗就下邊搭 lift 啦，呢度亂咁多係咪先？其實嗰張煙花匯演嘅指示只係職員攞喺手度，佢一搭 lift 上去，個指示就冇咗㗎啦。同埋我哋今次第2轉都未入到 lift 啊！我哋應該係去唔到頭位，靚位就得，靚位就得啦。佢舉牌個職員好似係跟埋部 lift 上去，地下 lift 口呢度係冇任何指示嘅，人雲亦雲咁嘅咋。呢度排隊可以啦。好唔該。 Hello， Hello，有 email， 但係我哋未換飛。係啊，而家換得好唔該。 Thank you。但係有冇得即場買飛㗎？其實冇飲品食。係啊，冇飲品，我哋至多俾你9折咯，係啊。明白。咁都唔好意思，係。好唔該晒 ，Thank you。係喎，我都唔記得我哋張飛係有嘢飲㗎喎。係啊，阿叔，我哋再見。去咗咩先？係喎，揾個靚位先。Wilson 孭住碌腳架，機動性仲好過我。呢度咯，係嘛？一係咧就要聚頭，如果冇聚頭咧，其實最好就後少少咯。但係我哋已經係聚唔到頭啦。我哋首先要揾等船到底喺邊？等船有呢度一個啦，中間啦，同埋嗰邊啦。如果嗰邊咧，試下咯，試下。高啲咧，我哋制高啊。其實我哋夠高就得㗎啦，即係可能呢啲位都 OK 係啊 ，OK 啊，高少少咯。係啊，但我發現我個 spatial video 好似係唔夠 wide 嘅。我假設佢中間嗰艘等船喺呢度咯，佢因為嗰度係文化中心啊嘛。係啊。咁即係中間一定係呢個位咯。係。我哋只要對正中間 ICC 就啱咯。其實應該夠啦，夠做咯。試下個位先咯。我哋今次嘅完整版係整360。同埋整 3D， 360冇乜所謂嘅，但係 3D 就要就個 cam 咯。如果點拉都唔夠，咁就由佢啦。set 嘢先，好，set 嘢先啦。我哋而家呢個位其實都唔算多人啦，即係見到咧人唔算多，但係我哋都費事同前面嗰啲人逼啦。咁早嚟到就可以慢慢 set 個腳架，將啲相機 set 晒上去啦。搞咗10幾分鐘就搞掂啦。啊，個天開始黑咯喎，有啲肚餓添。其實呢張所謂嘅飛咧，純粹係一張冇印嘢嘅環遊票咯。我哋就攞住呢張嘢去換嘢食嘢飲咯。呢度有強勁嘅音樂同節拍，我哋睇下有咩飲先。都係有烏龍茶、有五花茶、有維他、有可樂。佢嘅嘢食就係一個食物盒，咁就有個蛋卷仔，有個蝴蝶酥咁樣。好，唔該。冇手啊！冇手啊！冇手啊！而家落咗啲嘢食啦，有烏龍茶、
同埋有啲高點。有啲人都問我邊度影相係最好啊？梗係最前面係最好啦，係嘛？係。咁然後有啲人就問我，你係咪會全程影㗎？我話係啊，會啊，半個鐘啊。可能佢驚呢個會阻住佢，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唔會阻住佢啦，自己避啦。個天咁大，呢度咁闊，但係如果我哋影360咧，就好似真係呢個位係最好，差唔多㗎啦。即係我哋揀呢個地方咧，我以為我哋會俾會展阻住咗啊，但係去到嚟呢度先發現咧，原來佢同會展個視覺距離咧係平排咁滯，即係你睇地圖係睇唔出㗎，你上到嚟先發現咯，好 surprise！我即係呢度係望到會展嘅側面咯。不過我覺得幾搞笑嘅地方係咧，佢呢度係有售票處啦，有接待處啦，但係其實啲人係唔使買飛都入到嚟咯，自出自入㗎。係啊，所以我好驚陣間有人喺我哋前面舉機影咧，咁我哋就好 GG 嘅。我哋賺多啲錢去酒店，半島喜來登、麗晶，我係喜歡半島食嘢先，食嘢。而家時間嚟到7:32係啦，我哋現場見到咧。啲邊邊啊、啲凳啊，全部都坐晒人嘅。但係咧，路中間嗰啲位咧係好空曠嘅，即係你要走係絕對即刻走到嘅。即係如果前面啲人咧舉機影咧，因為我哋試過海港城嗰一幕啊，萬一有乜事，我哋推出去。係啦，同埋我哋估你唔會又企又坐又企又坐又坐㗎嘛，咁所以我哋應該係 OK 嘅。啲人可能會湧出去前邊睇啦，又或者直接企喺個膊上面咯。企喺個膊上面就少驚嘅，即係特別啱啱我哋前面嗰啲位，企遠少少嗰啲就冇問題嘅。都驚啊！有個男人頭先係企喺前面玻璃箱嗰個位係即係企到好高。係啦，唔係頭排就點都有啲阻礙㗎啦。係啊，要影到幾多就幾多咯。其實我哋點解呢幾年都冇乜點嚟灣仔咧？係因為你睇煙花嘅背脊咧，感覺上就好似爭緊啲嘢。特別嗰啲燈光效果咧，應該全部都係香港島啲大廈，即係變咗我哋灣仔望背脊咧，就淨係望煙花咯。咁我可能我哋下次放煙花就喺尖沙咀睇，視察下尖沙咀個角度靚唔靚咯。係啦，現場就係有播音樂有聲，炒熱下個氣氛咁樣咯，即係冇咁悶。咁希望佢陣間都會播埋官方嘅音樂咯。係蓄勢待發，準備8點鐘睇煙花。哦，已經有無人機嘅喎。我唔知大家畫面睇唔睇到嗰度有點閃下閃下。今次嘅煙花咧，大會直播係 TVB 啊嘛 ，ViuTV 應該都係做短播嘅啫。冇錯，佢有兩個選項嘅，一係就係官方嘅 feed，一係咧就係自己動3部腳，之後係 media 個區影咯。都試過 TVB 係自己動3支腳影嘅啫。依家時間嚟到19:58咁啊！喂，嚟啦！嚟啦！嚟啦！哇！靚啦靚啦，我哋個位都覺得好靚啊！喺現場聽住佢砰砰聲嗰種震撼嘅感覺啊！我見到啲8字啦，哇！我見到啲金元寶咯，同埋都見到對面 ICC 嗰邊都有啲燈光嘅效果啊！哇！哦！我哋之前都喺酒店睇咧，係隔住個玻璃啦，落到嚟地下睇咧，又係好似震撼啲啊！係啊，因為我哋喺一個戶外嘅環境咧，係冇任何玻璃阻隔嗰啲煙花嘅聲音，好正啊！哇！我哋灣仔碼頭觀景台呢個現場咧，係繼續播啲 YouTube 揾落嚟嘅賀年歌啊！但係我相信有埋大會音樂咧，係會精彩好多嘅。見到咧會展嗰邊咧都係有啲特別嘅 message，咁但係好可惜，我哋呢個位咧係真係喺正會展嘅側跟。係啊，睇唔到㗎。哇！呢隻煙花正啊！我依家見到啲煙花就係又綠又紅又紫。縮埋去咧，我見到星星形狀㗎。我第一次肉眼見到咁特別嘅煙花㗎，好似都開始睇到佢嗰啲水晶球啊！見到啲人都即刻企高嚟影相啦。係啊，因為個雲霧都係多咗少少嘅，但係冇咗我哋睇煙花嘅，好大影響，都咁靚。有心心睇啦！第2 round 深深啦，依家已經係差唔多到最後一幕啦，超級精彩。係咪期待佢震撼夜空啊？我哋係啊，因為最後一幕咧，往往係最精彩、最轟炸嗰一刻。哇！我隔住個芒睇都覺得震撼啊！現場睇仲震撼啊！哇！現場睇最震撼啊！
灣仔睇煙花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不過我就估錯咗，我以為好歪，但係原來三手等船到嘅啫，都好啊！起碼我哋盡量影得晒啊！即係我覺得煙花咧喺現場睇係最震撼嘅，就算你隔住個玻璃咧，都好似隔咗啲嘢啊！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咧，希望我哋下次可以喺半島酒店嘅露台嗰度睇哇現場嘅煙花，同埋我自己覺得咧，農曆新年嘅煙花咧係比起除夕倒數嘅煙花咧係仲震撼啲嘅。除夕係得10幾分鐘啦，同埋佢就算爆咧都唔係爆得好勁，但係農曆新年嘅煙花咧冇得輸，23分鐘不停咁爆。呢度個景係靚嘅，係爭在霸到個頭位先至最無阻礙咯。下次我哋可以揾個咁靚嘅地方去睇煙花。大家都明㗎，喺現場睇冇音樂，就淨係聽住10幾20分鐘叭，但係就係嗰種同朋友一齊嗰種相聚嘅感覺咯。而家見到咧會展嗰邊咧，其實咧係啲人散緊啊，好多人啊！係成條人龍係向住會展站出發㗎。咁好啦，我哋下次再睇煙花。拜拜。拜拜。